三個女生勇闖內娛，我真的要上節目大殺四方啦！你成叫我出道都唔知你係咪講真嘅？呢一條 vlog 係記錄面試全過程，唔係講笑，絕對將最真實嗰一面俾晒你睇。成個過程比我想象中難，又比我想象中容易，你驚唔驚？最尾仲會俾你睇到我面試嘅必殺技，請大家敬請留意啦。其實呢啲節目都唔難報名嘅。小紅書見啲人 po 咗 ，OK 報名，跟住第一輪面試啊！你睇我嗰時幾開心，因為你哋有所不知，我一直都有個音樂夢嘅，我之前仲去咗參加 British Got Talent 添啊，冇錯，但係嗰次俾人 foul 咗，但我唔會放棄㗎。I did try my best. I did put myself out there, and your life can't always be a yes. Sometimes it might be a no, and you need to accept it. And that is how the way you grow. So I'm glad I had this experience, and I'll never give up. 呢次咁奇幻嘅旅程有個新嘅助理叫我媽咪，因為咧我媽咪係我粉絲團團長，喺我得500粉絲嗰陣時，佢已經係咁同人講佢女係明星㗎啦，所以係啦，俾個團長啊感受下啲喜悅啦。今次面試去一個好危險嘅地方，佢就係成都，成都你不要不要不要！我未吩咐喺個家庭群嗰度係咁話唔好俾我食辣，如果唔係會唱得冇咁好聽。點知得佢一個為我着想，我都唔為我自己着想。佢今次係擔任多個角色啊，除咗督促完之後咧，佢仲有個唱歌老師。為咗呢個比賽，我花6000蚊揾咗專業老師上4堂，但係4堂點會夠啊？所以剩低一堂有我未吩咐報晒。雖然佢同五音不全咧差唔遠啊，但係佢主要作用唔係教我唱歌，而係好重要係冇錯，喺成班專業歌手入面比賽。呢個新人淨係上過4堂嘅唱歌堂，我點樣鬥啫？我真係超級緊張加焦慮。我成日話焦慮會帶走你現在嘅快樂，焦慮都冇用嘅，道理我都明，現實生活中唔係咁易㗎。沒辦法，好可怕。我唱歌只可以話係 OK 啦，但係同專業嘅冇得比，所以我唯有喺咩度落功夫咧？冇錯，就係自我介紹啦。個面試攻略度啲人同我講話唔好收住性格啊，解放天性吧，要喺2分鐘之內令評審覺得我係一個有趣嘅人。我對住相機先得啫，着住乜真嘢我冇咁厚面皮啊，唔緊要。將我嘅天性解放出嚟，將我嘅厚面皮解放出嚟。大家好，我嚟自 Katrina， 大家好，我嚟自香港嘅 Cat。我自己睇到想嘔，我真係唔掂。雞皮起晒，話題啊！經過2個鐘頭嘅創意力爆棚，終於諗到我嘅自我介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請問大家有聽過超模唱歌嗎？很有幸，你們今天就會聽到我唱啦。那麼如果要用3個明星去形容自己呢，我就會用很多觀眾說我像的。我知道今天我要為大家帶來一個故事，我沒有那些讓你們淚流滿面的背後故事，可是我有一個很 crazy 的故事，真的很 crazy。想不想聽呢？不知道你們如果想的話，那就留我到第2回合吧，我再跟你說。好話咁快經到夜晚啦，戰鬥之前嘅最後一餐，我媽咪依然係冇聽我未吩咐嘅話嘅，帶咗我嚟食火鍋。聽嘅水腫咧已經係一個毋庸置疑嘅東西啦。這個時候，我的分道主任來了，要罵我啦。其實我真係唔知佢嚟嘅，但係佢無端端嚟咗。居然喺成都食咗個番茄湯，失敗。好彩俾人督促下啫，我塊面都算係過得去啦，靚靚地嘅，係因為我琴日瞓得好。同埋點樣即時去水腫咧？就有2個橡筋啦，之後綁住個耳仔兩邊，係好多明星都咁樣做就會自動即刻去水腫。同埋因為香港會藍天啦，你一定要一直持續食啲去濕嘅嘢去濕嘅，如果唔係成塊面都會好腫啦。食咗呢個咧，你前一晚就要食火鍋咧，你而家塊面都唔會太腫。有時真係唔係肥咧，係腫咧。你睇下而家我嘅五官即刻立體晒美麗。導演組還說你嘅服裝要好好想呀，要展現你的個人特色。OK， 呢個片嚟全部都話好符合我，但是我不要太張揚，想為你犧牲。最尾呢條下差唔多150符合我呢個超模唱歌嘅形象。哇，靚到啊！超模唱歌呀，個西裝都係根據你哋嘅意見揀嘅，你哋好中意呢件西裝，所以我就要着呢件西裝。我相信你哋嘅 taste。我提過呢套衫唯一嘅缺點就係冇錯，佢真係好高，我係咁跌親。但係點知呢個優點唔係缺點喎，你打就知點解。出發吧，Katrina，你行的，你 OK 的，你很棒的。你通過面試代表說你有實力咯，他們選你肯定有原因的咯。I know 到我都係緊張到想嘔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好行都行得唔穩嘅，我要去比賽啦！嗱，打陣同你講點啊？總之就係7句一輪流自我介紹同埋唱歌，跟住之後老師問你問題。終於錄完。哇，好肚餓，即刻肚餓到爆啊！我覺得成件事都幾順利，雖然啲人唱歌都好聽，但我覺得我都唔差啦。但係有一件事真係好正，我咪話個高踭鞋真係好過我企唔穩。我唱歌又呢晚唱歌喎，所以我喺酒店咧係失重身體咁跌親。所以為咗避免舞台事故咧，我啱啱唱歌係咁樣唱噶，因為唔想跌親啊嘛。喺呢度受傷又冇保險嘅，但係點知佢哋笑得好開心喎，我亦都冇跌親，發揮得非常之好。要獲得苦呀！同埋佢哋唔記得我叫 Cat 姐，記得我叫超模，所以我嘅自我介紹都幾成功。認真無論我面試通唔通過，我都覺得超開心，因為起碼我試過啊嘛，同埋有咁多人支持我，我盡咗力噶啦，我都話人生係體驗而已。好多謝我嘅勇敢俾咗呢個珍貴嘅體驗啊！耶！